我可以答你冇，同埋我唔中意花牌。即係細個係睇卡通片嘅時候啊嘛，落去街玩啦，玩下車仔啊，好似啲仔女咁樣。我有時佢嚟到呢度直行直過咁樣，正常嘅，因為爸爸做嗰行咧，就會冇興趣嗰行咯。即係我結婚都唔整花牌啦，同你一樣嘅。我爸爸就做呢行噶啦，佢好細個就拎一啲紙花翻嚟咧，叫我喺度搣開佢啦。咁去到而家今時今日已經40幾年啦，真係。其實花牌咧每一個步驟咧，佢冇話分難同唔難嘅。咁其實每一個步驟都好麻煩，真係，因為佢嗱冇咁原材料啦。例如好普通嘅鐵線啦，咁我哋會喺五金鋪買到㗎嘛，平時一捆鐵線咁樣，但係原來唔係嘅，花牌嘅鐵線係要特製嘅。你買完一捆鐵線，你要用一啲特別嘅技巧去令佢變成一捆嘢，等你一抽你就用到㗎啦。雖然啲材料睇落去就係我哋日常生活中會見到嘅嘢啦，但係其實每樣嘢都會經過特別嘅處理咯。可能係預備材料嗰部分都已經好麻煩。就係因為老豆以前咧嗌我寫字係寫喺呢度咧自己寫，咁啊寫識明㗎啦，識㗎啦。我話你唔寫，咁咪又俾人鬧。因為嗰時咧每一間花牌公司有一個寫字師傅專門寫字嘅，咁點知我哋嗰個咧就話唔做就唔做。哇！第一次做完個花牌，畫上係俾人問候啊。咁啊係，其實真係抵問候啊，咁好肉酸咯，真係。俾人問候咗幾次，自己嗰個好勝心強啊，就寫啊，咁同埋會好留意人哋寫啲毛筆字咧。點樣寫法撇捺啊？自己唔好嘅點樣去裝翻佢啊？其實花牌咧就係好全部啲組件都預製嘅，好似啲杯碟咁樣啦，就紮好晒先，循環再用10年以上，有啲20年、30年，用完之後收翻嚟，拆晒前面啲字同埋啲花，將下一次嘅活動嘅字擺上去，換過啲花，跟住就可以遊行得㗎啦。咁花牌就係始終一個傳統嘅一個宣傳嘅用品。咁以前點解有花牌？就因為愛嚟寫啲字上去，開張啊、結婚啊咁樣咯。所以個花牌要一定豎得好高，顏色鮮豔，俾人睇到究竟發生緊咩事。咁到佢開張嗰日啊，或者結婚嗰日啦，咁就好多人嚟道賀咯。兜套最低，好似一個聚寶盆啦，咁係最底，將上面嘅祝福語全部嘅內容兜住佢都冇流走。咁同埋孔雀啦，最高就孔雀開屏啦，見到寓意好兆頭啦。龍柱喺兩邊，呢啲係我做咗咁多年自己得出嚟嘅結論。細個已經同啲花牌師傅喺度坐喺度傾偈啊，聽佢哋講嗰啲花牌嗰啲嘢啊，識埋就係我所知嘅寓意係咁樣啦。當然啦，你大家去到殯儀館會見到好多花圈、花籃嗰啲啦，咁其實呢啲係好基本嘅花籃。啲花牌咧係咁啊，新界人咧就會喺翻自己條村指定嘅位置度搭一個棚架，做一個靈堂，等佢哋有落葉歸根嘅意思，各方嘅親朋戚友過嚟悼念。咁因為我爸爸嗰時候喺呢條村都有啲德高望重啦，比較咁就做咗一個大型嘅靈堂嘅桑棚啦，同埋一個佈置啦。咁我就親手幫佢寫對聯啦、寫挽聯啦，用咗最傳統嘅花牌嘅方式，去用棉花造字啦。咁去做一個靈堂佈置同埋個花牌送俾我爸爸。咁我爸爸成日話我唔識紮花牌咁嘅時候，生前咧幫我紮咗好多花牌。咁我話你冇紮咁多啦，都冇地方擺。佢就話我死咗之後咧，你就冇人識紮花牌噶啦。你又唔識紮，擔心我揾唔到食。話我識紮㗎。佢跟住揾粗口又加啲粗口落去，話我唔識紮啦咁樣。我好記得嘅。跟住到佢走嘅時候啦，咁我就幫佢紮咗個相架，超大型嘅相架，半夜2、3點先紮，因為我比較忙啦，紮咗3晚啦。咁佢幅相咧就好大張相咧，就擺喺度，我度住個位嚟紮，度身訂做。一路紮咧同佢講，我都話識紮㗎啦，你又唔信我講，你而家又幫你紮緊嘢咯，係咪？而家啲花牌都好多挑戰性啊，只不過每一個挑戰性都唔同啦。好似我去日本個花牌咁樣啦，佢臨入貨櫃之前先同我講，你個花牌會唔會有蟲啊？咁我話用竹嘅話就肯定會有蟲，如果俾人驗到嘅話，成隻貨櫃要報銷嘅喎，連埋我哋啲嘢。咁我就把心一橫，將個花牌全部轉用不鏽鋼鋁條去紮出嚟，咁所以成為咗呢個花牌係全個都係冇竹嘅成分。最難嗰啲都係喺海外多，因為海外佢哋國家嘅要求、安全條例都會唔同，所以我哋用翻香港嗰套嚟就佢哋外國嗰套係最難。佢哋好尊師重道，搬花牌上車咧，我話搬啦，頭先搬啦，唔使搬。跟住我咩事喎？企喺度喎，咁啊 master 咁啊，我呆咗喎。跟住佢哋成班人喺度搬上去喎，係啊，唔准我掂，或者覺得自己跟行嗰個受到尊重咧，我未試過即係做個行業咧，真係就咁樣尊重咯。去到美國咧，真係個 F 字頭嗰個英文係咁嚟咁樣，不過全部最後都係好朋友。
就算美國都好啦，嗰個工程師啦，做好朋友咯，係。氣球點解會咁吸引我？就係佢會漏氣咯。即係如果一個氣球佢係永遠唔漏氣嘅話，咁其實係唔吸引嘅。就係好似煙花咁樣，其實佢都係轉眼即逝咁樣先會吸引到更加多人去注目留意咯。咁而相反咧，花牌頭先蔡師傅都講過啦，其實一個花牌我哋係會重用幾十年樓上咁可以不停重用嘅。咁兩樣嘢其實個性質好唔同嘅，一個就硬邦邦，一個就軟腍腍咁樣。咁我覺得喺今次 program 入邊，其實有一個俾我自己發揮創意嘅元素咧，其實我嘗試將我嘅展覽上面咧，我自己作品就會將兩樣結合，睇下會有一個乜嘢嘅效果咯。因為一定要有新元素擺入去，因為啲老細係消費得起嗰啲啦，一定要有新嘢，冇新嘢嘅交代唔到啦。同埋你花牌來去都係嗰種嘢，香港人最中意新嘢。我個花牌咧就比較想係成個好無神神嘅，因為真係想拉翻近觀眾同我花牌嘅距離先。大家可能會有熟悉嘅公仔啊、熟悉嘅被仔啊，咁呢啲都係布製嘅材料啦。咁所以我就想用翻呢個無神神嘅媒介去呈現翻花牌個感覺咧，唔係俾人咁大嚿嘅，唔係咁強硬嘅，而係我哋都可以有一種好溫和啊、好親切嘅感覺。整個地氈落去咯，我諗唔到喎，真係，但係出嚟嘅效果又真係幾有趣。當然係室內啦，如果喺戶外不得了啦，一落雨嘅話就好重㗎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其實嗰個會刺激到嘅。正如我去小學咁樣教啲小學生做一啲工作坊啦嘛，會刺激到我嘅思維，可能原來咁樣做呢樣都得㗎喎，咁樣唔會話淨係我教佢單方面，係佢都會周不時會俾到嘢我。咁啊，通常係啲小學生咧好大膽咧，師傅你跌過落嚟未啊？咁樣咁其實一定會有啦，只不過係真係死唔去啦，咁真係但係傷痕就會好多㗎。嗰次喺嗰個內地做嘢，佢哋喺個工地嗰度嗰啲鐵咧斷咗，咁我就跣咗落嚟啦，一飛落嚟嗰下就插咗個白梯度咯，死唔去，好似成龍拍戲咁樣劏喺度。嗰時啊啱啱搭緊棚啊嘛，我要起火啊嘛，咁我嗰時係我做嘢係有呢個心態，永遠唔會話停嘅。當時嘅機構啦，就嗌咗啲北方人咧去買咗一啲藥酒俾我，一支咁大支癲酒，嗌我搽，跟住我哋南方人嚟噶嘛，冇理由衰俾你北方人睇噶嘛，淋落去，哇，真係好，咁跟住都好趣事啊！可能淋完之後咧都唔夠30分鐘，咁我企喺下面，企喺度啦，睇住佢做啦，話口未完咧，就有個貨車探頭撞到我，呢次仲傷我一次，我飛咗2米，跟住趴喺地下度，成手擦到損晒。跟住背脊又帶我有一條又係打橫一條痕，真係嗰晚翻到酒店咧，真係咧喐唔到啦，好辛苦。咁落到嚟香港我都冇時間去睇醫生，因為我第2日要去法國做嘢。嗰啲好有型啊，真係飛機嘅咁啊喺嗰個閂埋門，即係有地整炸彈咁樣，我攞到消毒藥水咧，少少地咧咁樣搭落去咯。當然唔係見到內臟啦，劏開咯，但係就有啲膠布扯翻埋咯咁樣咯。全程就冇好坦白講就。等有心人啦。咁你唔教就失傳。教邊個啊？就係咯。教邊個啊？邊個嚟做啊？咁熱，做1個月走咗去啦。你有次咁多蚊喺度做。仔女，我係唔會俾咯，除非佢好想做咯，都唔想仔女佢咁辛苦做呢樣嘢。我都覺得幾辛苦嘅，因為你唔係刨一支竹啊嘛，你係刨好多支竹，咁呢個攰去累積嘅時候，你就會開始舉唔起隻手啊。但係如果你睇到嗰樣嘢係，你要當嗰樣嘢係人咯，呢個花牌可以呈現喺你面前，係因為好多人嘅智慧，好多人去諗點樣去將呢樣嘢做到，企得穩、紮得實，唔用螺絲、唔用膠紙咁樣。呢啲嘢唔係一時三刻可以累積得到嘅。你見到嘅嘢係已經有100年嘅古仔喺入邊㗎啦。我覺得其實咧喺 AI 嘅年代咧，我哋更加係需要我哋嘅手作嘅，因為 AI 其實代替緊我哋嘅咧係一啲重複大家唔想做嘅辛勞嘅工作嚟嘅。但係咧非遺咧其實係一個樂趣嚟嘅。喺 AI 嘅年代咧，非遺係更加興盛嘅，因為人開始去解放咗自己，由一個沉悶平凡嘅工作咧，去到一個追求精神上邊嘅一個樂趣。而嗰樣嘢就係非遺可以帶俾大家去滿足咗想享樂嘅狀態咯。當然而家互聯網一個掣已經可能全世界都知，但係花牌始終有咗佢個魅力喺度。咁你行過見到呢個花牌喺度喎，咁你會有一個好特別嘅一個感覺，係香港獨有嘅。其實就係需要呢樣嘢被看見嘅渠道更加多，咁你先會有機會留住呢樣嘢咯。